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顏如玉。節節啊，你最近呢真係好鍾意睇書喎。睇書呢超級有趣㗎，而且呢有好多種類嘅書可以選擇。你鍾意睇啲咩類型嘅書啊？我最近呢開始鍾意睇小說，慢慢呢就體會到文字入面嘅意思。文字入面有咩意思啊？就好似睇到一句簡單嘅句子，你自己呢腦入面呢就會浮現出嗰個畫面，你都可以試下㗎。閱讀嘅手語係咩呢？閱讀，閱讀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